好啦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關於太唔開心，即係抑鬱症太唔開心會瞓覺逃避呢個問題。即係唔係我哋自己想嘅，即唔係我哋自己諗到，而係我哋個身體會咁樣做。因為唔開心，唔想面對呢個世界嘅問題，就會自然眼瞓，就會去瞓。越唔開心越眼瞓，就不停瞓。我呢個月生日其實本身應該係開心嘅，但係因為有啲唔開心嘅嘢發生咗，咁我就不停瞓，我差唔多瞓咗成個月。我早2日先決定起身，真係決定起身咁樣去，覺得唔應該再咁樣瞓落去，同埋我要復診，我冇辦法唔起身啊，係咯。咁瞓咗呢1個月，精神係好咗嘅，同埋唔開心件事都冇咁唔開心啦，隨住時間嘅淡去咁樣啦。咁我哋瞓嘅時，我瞓嘅時候呢，我一日差唔多有人瞓23個鐘嘅。我每日淨係食1個水果嘅啫，我就飲一杯營養奶昔啦。係我媽拖我起身，我先食嘅啫。唔係嘅話，我可能都唔食嘅。我係真係唔肚餓嘅，我唔係咩特登減肥啊嗰啲咁嘅嘢。係我的確瘦咗，我瘦咗5kg咁，但係問題係我唔係為咗減肥去做呢樣嘢。我真係唔會肚餓，亦都唔會話起身餓到頭重腳輕啊嗰啲嘢，冇呢啲問題嘅，係真係好單純咁樣去不停瞓咯，亦都係單純咁樣唔肚餓咯。電話都唔覆噶啦，係啊，真係可能好間唔中會望一望部電話，跟住20-30個信息咁樣，跟住又唔理咯。即係有啲比較親密少少嘅朋友會炸我電話，即係話你再唔覆機揾你阿媽噶啦咁樣。我亦都有啲朋友係話我唔覆機到要去問我媽走咗，我有冇事啊？去關心我啦。咁我媽話冇事啊，佢屋企瞓覺啫咁樣，就係咁樣咯。就係抑鬱症病人，佢哋唔係佢哋，係我哋嘅身體係會有一個咁樣嘅機制去逃避現實。即係如果你覺得你越嚟越唔開心，然後你越嚟越眼瞓嘅時候呢，其實你身體喺度幫你逃避緊一樣嘢，而唔係你話點解我越嚟越攰啊，越嚟越眼瞓啊咁樣。唔係話你身體出現咗啲乜嘢病啊，或者點樣。你諗下，係咪你嗰排發生咗啲好唔開心嘅嘢，你身體想幫你逃避？你可以諗下呢個問題。我真係瞓咗1個月啊，差唔多就係咁不停咁樣不停瞓。我1號慶祝完生日之後就一路瞓，間唔中1-2日有出過門，跟住就翻嚟又瞓過。咁冇咁誇張嘅。今日23號我瞓咗18日啩，係咯，咁樣咯。咁大家如果我燈係冇電啦，就咁樣咯。大家可以參考下我嘅經歷啦。大家如果冇嘢做嘅，即係好似我咁一路瞓呢，都係一個幾舒壓嘅方式嚟嘅。即係你冇嘢可以俾你耽擱嘅話，咁但係大家如果係要返工返學，唔可以我咁一路瞓嘅話呢，咁就要揾啲嘢去分散注意力。唔可以俾自己沉迷喺嗰個唔開心嘅情緒入邊，令到你一直冇精神咯。唔係嘅話，你嘅身體會不停發出眼瞓嘅信號俾你，就會令到你點解會咁唔精神嘅原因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唔開心會眼瞓嘅原因咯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小小嘅分享。拜拜。